宋代高僧如來天尊於萬佛洞中面壁七載，集天地正氣，潛心自創九式如來神掌，被譽為至高無上嘅武功。師傅，點解你要咁做？點解啊？由於天下群雄仰慕神功，蜂擁而至，天尊不勝其擾，以致練功走火入魔，性命危在旦夕。韓雲，呢件火雲戰袍，你攞去做你想做嘅事啦。以後你都要保重啊！師傅，師傅，師傅，係佢哋害死你㗎！師傅，師傅，係佢哋逼死你。古漢雲目睹天尊不幸，遷怒群雄，自命火雲邪神，向武林大開殺戒。有雙飛、三絕掌同萬劍天軍可以抵擋得住火雲邪神，佢哋約見天殺，一場惡鬥之後，呢五大魔頭從此絕跡江湖。眨下眼又20年。響九索飛靈嘅梁家煙霞山莊上，又有事發生啦！鄭和啊！做咩啊？喂，你睇。整蠱佢！喂！哎呀！哎呀！傷！師弟，我啊真係戥你傷心咯。師兄，到底係乜嘢事咁傷心啫？師妹要同人成親咯。啊，龍劍飛，咁就恭喜晒咯喎！不過新郎唔係佢，係白衣冰心咯。哎呀，係咁就凄涼啲咯。嗱，面口又花咗，而家連愛人都唔要佢。師妹，佢唔會咁做嘅。師妹，師妹啊！師妹，師妹啊！劍飛，
師妹，佢哋話你同嗰個白衣冰心你翻入去先。係。劍飛，我知你對我好好，而且你塊面搞成咁，都係為咗我。但係你知啦，我哋武江派嘅聲譽一日比一日差，而且阿爹希望我哋得到歐陽公子嘅幫助，起碼唔使怕世仇金衣幫。咁講法，師傅唔係將你做買賣？就算我唔聽阿爹嘅說話嫁俾你，試問你有咩本事可以對付金衣幫？最多唔係爛埋呢邊面。劍飛，師妹，咁你話俾我聽，究竟你係咪中意嗰個白衣冰心？唔通你咁都仲唔明白？我根本就冇選擇嘅餘地。哎呀，有冇搞錯啊？攞俾客人飲㗎，唉，倒瀉咗啊，實俾老爺鬧死啊！等我攞入去。歐陽公子你太客氣啦！乜説話？你客氣就真啦，少少意思算得係乜嘢啊？請茶。退下！柳家莊真係臥虎藏龍啊！劍飛，你太放肆啦！你簡直不識抬舉！咩事啊？你大人有大量，唔好同呢個小子計較啊！咁死纏爛打都冇用㗎，試問你又點夠白衣冰心打咧？因住添嘛，哎，又中一腳啦！哇，呢腳都食得應啦！又竟然有隻咁嘅怪獸救翻佢噃，真係大難不死。前輩，晚輩係龍劍飛，你咪以為大難不死必有後福啊！呢位老人家唔係好相與㗎。你救我做咩喎？而家係人都蝦我啊！個老爺咁對我，師妹又唔理我。哇！乜咁高㗎？你做咩喎？你以為救咗我好叻嗎？我使乜你救啊？打開！打開！打開！你救我做咩啫？你咁樣糟質我，不如俾我死咗好過啦！你好想死咩？我偏偏就唔成全你。使乜你成全啊？死唔死係我自己事。我之所以唔俾你死住，係想收你做徒弟。前輩，你睇錯人啦！我都冇咁差，人又咁蠢。我就係見你蠢，所以點醒你？拜咗我做師傅至講啊！
我已經拜咗師傅噶咯。你真係唔肯？真係唔肯？唔肯。好，我睇你一定好肚餓嘅，我哋啦，跟我入嚟啦。快啦，大夢，行啦。喂，到底你想教啲咩武功俾我啊？係我師傅如來天尊所創嘅如來神像。如來神像？咁前輩咪係火雲邪神？冇理由啊！你咪已經死咗噶咯？我死咗？火雲邪神冇咁容易死嘅，安民絕對唔會輸俾任何人，係咪啊，大夢？生嘅，廿招啊！咁你對眼又點解會盲啊？我對眼盲咗10幾年。今日我心情好，不妨話俾你知。大夢聽住，當年我闖蕩江湖，一直未逢敵手，因為只有我只識得如來神像。當年天山一戰，我被雙飛三絕掌同埋天蠶腳陷害我，佢哋將我打落山崖，我身負重傷，對眼又睇唔到嘢，卒之我支持唔住。救咗我，後來我同佢相處一段日子，本來我應該感激佢，但係我發現咗佢身份，以為係佢陷害我，我一怒之下趕走咗佢，救心俾你哋聽。你扯。嗱，劉飄飄，佢咪我師傅個妹嚟嘅？咁佢仲係咪煙霞山竹？我師傅收養咗我咁耐，我都未見過佢啊！聽講佢失蹤咗10幾年噶啦。10幾年。好，龍劍飛，我教你如來神像。我唔想學啊！你唔學，點解？唔係啊，我想出去睇下大夢先啫嘛。咪走！你就叫佛光初現，你而家咪識咗如來神像啦，蠢人！嚇！前輩，你再教我啊！你話教就教。想當年喺天山有幾多人求我，我眼尾都唔望佢哋。我見你唔肯
教你。前輩啊，我想學多幾招啊！可以嘅，只可惜我哋眼。如果唔係我呢張白色如來神掌，全部傳授俾你。揾到金龍之子，咪可以醫翻好你對眼咯。你點知？哦，係我師傅話俾我聽嘅。係啦，聽講呢幾日啊，就係紫龍洞開嘅時候啊。前輩啊，我去同你攞佢翻嚟啊！你咁算係可憐我？你而家武功好叻咩？你去紫龍洞咪盞送死？前輩啊，前輩啊，我唔怕噶，你俾我去攞啦。你跟住嚟做咩？你快啲練好我頭先教你嘅佛光初現。如果唔係，我實能要你半天吊。大夢，偷住佢，唔好俾佢偷懶。其實呢個老人家唔俾劍飛去，都係為咗個好嘅啫。好，等我靜靜雞佢先得。家姐啊，仲要等幾耐個金龍之子先出嚟㗎？唔知啊，師傅話月圓之夜指示喎，我諗就快啦啩。聽講紫龍洞每99年就吐珠一次㗎啦，喺裏邊嘅金龍之子係能醫百毒嘅，唔使問，各門各派等住去搶啦。劍飛去咪斬死。好啦，乖乖地翻去啦嚇。大懵即係大懵，咁論鬼盡都有嘅。喂，咁樣噶，師妹，師妹啊，乜你喺度嘅？你咪喺度認親認戚啊！我叫裘玉娟，佢叫裘玉華，邊個係你師妹啊？哦，對唔住啊。就係金龍之子同埋金龍奪啦。喂，你仲未攞？家姐，今次我哋點同師傅醫翻塊面啊？乜嘢都攞唔到，我都唔知點算。死啦！今次實俾師傅有排鬧添㗎。俾紫龍血一噴，用水一洗，哇！當堂皮光肉滑，成個靚仔晒。哦，你就好啦，難為玉華玉娟兩姊妹啫。大叔啊，做咩？唔該，你睇下我塊面仲有冇拉喺度？嗱，乜拉都冇啊！正一係唔拉更，你都神嘅。到場嚟，後生仔，我眼就知你要爭住過橋啦。前輩，你估錯啦，我讓你過先啦。讓我一世人最憎人讓我嘅，咁你即係話我東島唱嚟冇用嘅啫，啊？唔係啊，前輩，我唔係咁嘅意思啊。嚇？你話唔係就唔係啦，咁你即係奚落我嘅武功，侮辱我嘅智慧。後生仔，你服未啊？我使你讓咩？我教你啊，虛則實之，實則虛之，知冇？知啦，多謝前輩指點。小心啊！喂，哎呀，去咗邊啊？我，哎呀，喺嗰度嚟。多
多謝晒喎。好，睇住你，接雕，去。係啊，冇啦。前輩承讓啊！咪走住。正話你嘅三腳貓功夫係咪老邪教你噶？佢係咪你師傅？關你咩事啊？你唔好行埋嚟啊！啊，睇你個樣啊，木木獨獨，武功天分都幾高噶噃，唔怕話俾你聽啊！喺江湖上接得到我10招嘅，9981個，你就係第81個。啊，太遲啦！太遲啦！我一眼就睇出你太似我啦。我似你？我邊度似你啊？嗱，你又一對眼，我又一對眼，你又一個鼻，我又一個鼻，切，係人都有噶啦。啊！我話似就似啦，你真係合我眼緣啊！我一於收你做徒弟。我使乜你收我做徒弟啊？呢個係要啊！但係我已經有師傅噶啦嘛。嗱，我俾你真功夫嚟睇下，行開。我斬，我連又斬，我橫又斬，我掂又斬，我連又斬，橫又斬，我斬，係人都得啦。呢招雖然係功夫仔，我諗都有資格做你師傅啩。由而家開始，你就係我嘅真正徒弟。嗱，起身。嗱，為師辦事中意攤凍嚟食，七旋斬，我一定教你。喂，不過下次啦，下次你見到我記得提醒我喎。唔係啦，喂，東島真係頂佢唔好。冇搞！我翻嚟啦，大懵。前輩啊，我攞到金龍之子翻嚟啦。你以為你攞到金龍之子翻嚟好叻啊？你兩隻嘢，冇我吩咐私自走去紫龍洞，我都未罰你哋。師傅，你原諒我啦。師傅，你肯叫我做師傅啦咩？師傅啊，呢支係咩嚟㗎？我諗呢支係金龍段，佢無堅不摧，你要小心啲用佢。去睇下大懵做咩咁嘈。哦。大懵啊，小心啊！等我嚟啊！師傅啊，金龍之子走咗出嚟啊！我幫你醫眼。自從龍劍飛遇過七旋斬東島長彌之後，江湖上就盛傳邪神重現啦。咦，無定飛還孫碧玲喎，連佢都接到飛鴿傳書添。呢堂有得震冇得瞓啊！
仲有啊，絕跡江湖咁耐嘅萬劍天軍，知道消息之後，竟然狂打魔古嚟逼佢個女。咁殘忍都有嘅，究竟搞乜鬼啊？你即刻同我去攞原音秘笈。自從我坐關之後，本教一切事務都多蒙九如師弟處理。聽講本教已經立下新任掌門人，唔知係邊位呢？就係佢啦，福師堂大弟子歐陽豪。弟子歐陽豪拜見師祖。歐陽豪，你過嚟，我試下你嘅本事。請師祖多多指教。攞嚟！想攞黑本嘢，跟我嚟啦！跟住嚟！我攞咗翻嚟啦。老朋友，好耐冇見啦！你為乜嘢要偷我原音秘笈？就怪我女太頑皮啦，多多冒犯，送返。我哋走。小龍女向伯伯請罪，請伯伯原諒細侄女啦。你起身啦。請伯伯埋去飲杯酒啊！嗯。元音教主，你所練嘅霹靂三絕掌，愈嚟愈有進步吧？你揾我嚟就係講啲咁嘅多餘嘢。唔係，我哋好耐冇見啦，想同你印證下武功啫。我練成嘅天蠶神功，唔知可唔可以抵擋你嘅三絕掌呢？坐關咁耐，我不斷潛心修為，羅父早已看破凡塵。但係如果有人犯我，就另當別論。有道理，有道理。咁我就打開天窗說亮話。最近火雲邪神復出江湖噃。你想我哋今次聯手對付佢？冇錯。如果唔係咁樣，我哋又點可以保住而家嘅地位啊？當年我一念之差，如今仍悔恨不已。我睇冤家宜解不宜結，不如就等老夫做個和事佬啦。你淨係不識抬舉，我只將花干戈為玉帛，話不投機半句多。聽下，
做。徒弟暗算師傅都有嘅。天君武功蓋世，天下無雙。小侄願率元音教弟子，投靠萬劍門。正一係衰徒弟，唉，三絕掌呢魂係死得真係冤枉啊！唔使講，佢都有好少睇武俠小說頂啦。正所謂最親密嘅朋友就係最危險嘅敵人啊嘛。不過呢個世界上啲好人死唔晒嘅，嗱，好似龍劍飛咁，佢不單止係學識晒如來白色，火雲邪神仲收咗做義子添。拜見義父。好，大夢，我有個仔啊！劍飛，今次下山樣樣都要小心，記住兩件事：第一，要揾劉飄飄；第二，要為我報天山之仇。我知道噶啦，義父，你要保重。你去啦。豈有此理！你兩個真係冇用，見到到手嘅嘢都俾人搶咗去。我塊面幾時先醫得好啊？我話俾你聽啊！而家你同我去元音教攞萬轉珠蘭，如果再攞唔到，唔好翻嚟見我。咦？玉華、玉娟兩姊妹俾蜀山四妖用陰波功困住添，梗係對佢哋兩個心懷不軌啦。佢哋兩姊妹為咗替師傅孫碧玲攞萬轉珠蘭，竟然遇上呢四個魔頭，真係唔抵啦！唔知係有咁啱得咁巧呢，抑或係有緣千里能相會啦。龍劍飛一落山啫，就遇翻玉華、玉娟兩姊妹咯。仲忙，快啲救人啦！走啦，如果唔係走唔切噶啦。人哋救咗我哋，點可以唔理人走呢？家姐，我哋仲要留翻條命攞萬轉珠蘭噶，如果唔係，師傅又鬧噶啦。係好啦，你中意留喺度就留喺度啊，等陣有咩事唔好話我唔理你啊。
就係元音教收藏萬轉珠蘭嘅地方啦。家姐，萬轉珠蘭啊！兩年機關重重，危機四伏。尤其係呢個金身流佛同埋天水玲瓏罩，更加係詭秘莫測。家姐，依家點啊？點做啊？唔理點樣，我都要攞㗎。家姐，家姐，你點啊？姑娘，你攞去啦。你係？唔好講咁多，我哋離開呢度先。呢位大俠真係多謝晒你，請問貴姓大名啊？姑娘客氣啦，在下姓龍，名劍飛。龍大俠，上次見你嗰塊面都唔係咁㗎，點解？因為家姐，不如請人哋返屋企坐，到時慢慢試傾啦。係啊，行啦。呢度係啦。龍大俠啊！咩事啊，求姑娘？我師傅啲脾氣好怪㗎，你一陣間同佢講嘢要小心啲。我知㗎啦，佢點怪都唔怪得過我師傅啦。係啊，使乜怕喎？龍大俠同我哋攞咗萬箭珠蘭，師傅一定當我上賓個招呼啊！仲點捨得鬧佢喎？仲唔肯？快啲啦！師傅，我同家姐返嚟啦！拜見師傅。你哋既然夠膽翻嚟見我，唔使講，梗係攞到萬轉珠蘭啦。唔係啊，師傅，我哋攞唔到啊。嚇！玉娟。不過我哋將攞萬轉珠蘭嘅人帶咗翻嚟喎。家姐，仲唔叫龍大俠將珠蘭俾師傅？晚輩龍劍飛向前輩請安。龍大俠，唔該晒，請過嗰邊休息下。
雲邪神係你邊個？係我義父咯。師傅，師傅啊！我一眼就睇到佢唔係好人啊！不如等我殺咗佢罷啦！你個鬼靈精唔使整蠱做怪啦！你想阻我撳機關啫嘛？前輩，咁你係邊個啊？我就係無定飛環孫碧玲啊！天堂有路你唔走，地獄無門闖進來，抵你死！師傅，佢雖然係火雲邪神嘅兒子，但係佢總算對我哋有恩啦。你點可以？我塊面搞成咁樣就係拜佢義父所賜啦！我一定要殺咗佢先！死啦！師傅係都要我幫佢醫面，救唔到龍大哥添。玉娟而家點呢？師傅，估唔到萬轉珠蘭醫翻你塊面，你係咁靚噶。係咯，唔怪得知當年咁多裙下之臣為你打生打死咧。你哋兩個唔好埋口乖啦，師傅實記得你哋嘅功勞嘅。師傅啊，其實我都好憎過龍劍飛噶，但師傅今次變翻咁靚，佢都有啲功勞噶嗬。係啊，師傅，龍劍飛都受咗咁多皮肉之苦啦，不如你早啲收翻嗰啲寒煙毒霧啦。如果唔係，過多幾個時辰佢就會死噶啦。師傅嘅事唔使你哋做主，我嘅仇一定要報嘅。係，知道。師傅啊，我出去檢查啲機關先啊。咪行住，將在世爐嘅鎖匙交翻俾我。嗱，你即刻落山，如果有人揾龍劍飛，你即刻俾信號我。玉華，你聽住，冇我吩咐，你唔准離開呢度。知道啦，師傅。好彩家姐一叻翻次，俾咗佢抽鎖匙我。龍大俠，你點啊，龍大俠？哦，原來有支金龍奪撐住，唔怪得知龍劍飛唔死得啦。咩事啊？玉華，龍劍飛可能已經走咗，你快啲去睇下點樣啊！哦。跳上去啊！龍大哥，你點啊？我中咗你哋嘅寒煙毒啊！咁你即刻閉氣先啊！唔好講咁多啦，師傅嚟緊噶啦！你兩個好出嚟咯！如果俾我捉到，你哋係知死！龍劍飛，再細路你死唔去，
今次睇下你走去邊？邊個？東島長利。唔准入去啊！唔好入去啊 ！Ken 啊！孫碧玲，我徒弟仔喺咪呢度？誒，妖道，你我河水不犯井水，你今晚咁夜嚟，究竟搞乜鬼？你講錯啦，我專登嚟捉鬼，唔係嚟搞鬼嘅。東島長利，你嚟得啱啦。今次我可以俾單生意你。啊，生意？哦，唔通你要我同你念倒頭經？唔係我仲未有咁好福氣，而係火雲邪神嘅義子龍劍飛。吓？龍劍飛？啊，梗係你害死佢，唔怪得知我呢輪眼眉跳、耳鳴、心肝痛啦。啊，原來就係嗰件事。係啊，點啊？玉華姑娘，無論玉娟姑娘生抑或死，我哋都要揾到佢嘅。呢度有冇第二條出路啊？有就有嘅，不過好危險噶。你而家傷成咁，我傷冇乜大礙嘅，我哋一齊走啦。你啊，你又想逼人認你做師傅啦，係嘛？嘿，咁又唔係噃，龍劍飛係我真正嘅徒弟，孫碧玲，你唔恨得咁多㗎啦。咁啊係啦，你睇下，由呢度跌落去啊，乜都冇啊！我梗係恨都恨唔到啦。大吉利是猜過你，我徒弟仔吉人天相，唔會咁快翻去舊時嗰度嘅。我告辭啦，我而家要落去。徒弟仔啊，徒弟仔，你喺邊度啊？啊，如果你死咗做鬼都嚟揾下我啊！你師傅我喺度啊！前輩，乜你都喺度嘅？徒弟仔，徒弟仔，我都話你唔會死㗎啦。嗰個死人老虔婆話打咗你落山喎。係，佢係打咗我落山，不過唔係我，係佢個妹啊。吓？乜又佢又我又你又佢個妹啊？你到底喺度噏乜嘢啊？係咁嘅，老前輩，我個妹着咗佢件火雲戰袍，做咗佢嘅替死鬼，所以俾師傅打咗落山咯。哦，我哋周圍揾過晒，都揾唔到佢啊。呢個頂唔係我哋嘅，玉娟一定喺附近嘅。哎呀，我都話唔使揾噶啦，我揾過都唔見，咁啊證明佢未死啦。煙霞山莊離呢度好近，不如我哋班多啲人嚟揾佢，好過你哋毫無頭緒嘛，係咪？咁好啦，咁事不宜遲啦。咁啊行啦。煙霞山莊，喂行啦，遲啲啊執翻都冇用啊！佢哋冚唪唥都估錯晒，玉娟只不過俾大懵擔咗去咋。有時亂咁擔嘢翻，抌咗佢，抌咗佢，抌咗佢！打落去啊！你呢個老而不咧，出山都識救人啦！你係咪人嚟㗎？你知唔知點解大懵要擔你翻？有咩點解啊？我命不該絕咯！唔係，因為你身上面所着係我義子嘅火雲戰衣。咁你火雲邪神？我係咪啊，大懵？都算你未懵得晒。咁啱啦，老前輩，龍劍飛俾我師傅捉咗啊！你快啲去救佢啦，佢好危險啊！你聽唔聽到講嘢啊？龍劍飛佢好危險啊！你知唔知啊？你師傅係邊個？無定飛環孫碧玲咯。孫碧玲。啊！ 20年啊！20年啊，大懵！老前輩，老前輩，老前輩，孫碧玲，我唔理你咩20年，你去唔去救佢啊？
我而家練緊功，話去就去噶啦咩？你唔係救佢，叫大懵送我翻去啊！你懵啊！你嘅本事可以打贏你師傅咩？你劉響樹，劉響樹做乜喎？我要教你四式如來神掌。如來神掌，你真係肯啊！你學到至算啦。唔該，大懵。唔該，大懵。乖下。咁如來神掌有幾多式㗎？一共有8式。乜你咁孤寒㗎？淨係教我4式，點解唔教埋我啫？貪心！你係女仔，只可以學4式嘅啫。學4式啊？咁都好啦。咁你仲唔教我？你唔叫師傅，我點教你？大健師傅。做咩？又關你事？恭喜教主，恭喜教主，多謝。柳明鶯卒之都嫁咗俾白衣冰心啦。今日正係佢嘅仔滿月嘅日子，而龍劍飛又再次翻到嚟煙霞山莊，佢有咩感受呢？恭喜恭喜！今日老大哥添孫之喜。畢老弟真係賞面啊！今日令劉家莊增光不少啊！閣下係邊位？今日係我請客名單裏面，好似冇專教個名噃。來來去去都唔去唔來，我東島長嚟不請自來。你又係乜水啊？失禮，元音教三絕掌大弟子歐陽豪就係我啦。哦，果然人如其名，你正式係冷血禽獸啊！睇你個衰樣，梗係白衣冰心啦！死老鬼，你聽住啊！當年一邪雙飛三絕掌嘅霹靂神魔就係我祖師。啊，搞到達朵添喎！我講俾你聽啊，當年泰山論劍，如果唔係我遲到咗啊，一邪雙飛三絕掌早就變咗一東二邪三飛仙啦。仲有你隻烏龜仔喺度咩？豈有此理！講打，我揾人陪你，徒弟仔啊，上。閣下姓甚名誰？邪神門徒。阿明啊，入去避一避，避一避。睇落嗰個殘雞婆又幾似你喎。劍飛，師妹，乜真係你啊？咁點解你會？係咁嘅。嗰次我跌咗落山，好彩俾火雲邪神救咗。如果唔係，我都見唔到你啦。原來係咁嘅，佢話晒都係我丈夫啊！你就當俾面我，饒恕佢。我唔係嚟報仇，我嚟呢度係揾一個人。仲走啦？佢係邊個啊？做咩同佢講咁多嘢嘅？我係佢師妹金髮紅翎柳明鶯。你好快啲講啦喎！嗱，你自己話捉咗個着火雲戰衣嘅女仔嘅，佢而家去咗邊度？唔知啊！快啲講，去咗邊度？
好遠噶噃，好遠都要去，快帶我去。劍飛，喂，仲唔走？啊，係啦，呢芝麻綠豆嘅嘢都係留翻俾你哋自己見識下。我有啲事要走先，如果有咩事嘅咧，我啊一定會到嘅，不過遲些少啫嚇。當道場嚟。喂，歐陽豪，你究竟收埋我妹喺邊啊？行咗咁耐都唔見嘅。就喺前面啫噃。你講咗幾多次喺前邊啊？如果你再係咁，我對你唔客氣啊！我又唔信啊！嚇！而家只有我一個人知道佢妹妹喺邊度。如果我死咗啊，你哋一世都唔知佢喺邊啊！龍大哥，你千祈唔好聽佢講啊，因住佢出詭計啊！龍大俠，你扣咗我咁耐，你都會攰嘅，放開我啦！哎呀，你哋兩個武功都咁好，我走得去邊喎？我都為佢好啫。好啊，等我攞條繩嚟先。你千祈唔好放開佢啊！龍大俠，放開我啦，大家舒服下。驚咗我啊！哎呀！點解佢突然間斷咗氣嘅？弊啦，佢死咗，我哋點揾玉娟啊？叫咗你唔好放開佢噶啦，你又懶好心。可能我扣佢穴道扣得太耐先至會咁嘅。我攞水嚟啊！佢明明手腳冰凍，已經冇咗呼吸㗎啦，點解咧？我聽師傅講過，會歸息宮嘅人可以自行封閉經脈，造成假死之象㗎。唔怪得啦，我又俾佢呃咗啦。佢唔走得去邊嘅，我哋翻煙霞山莊揾佢啊！好，去。點知佢哋翻到煙霞山莊，竟然見到滿地屍骸，個個都係死狀怪異，真係得人驚啦！究竟係邊一個咁心狠手辣呢？師妹，老姑娘，老姑娘，你點啊？師妹，師妹，究竟邊個害成你哋咁樣？元陰教，豈有此理！竟然對細路仔都咁殘忍！龍劍飛，你唔使匿埋啦，我哋八大門派圍困住柳家莊噶啦。冇錯啦，龍劍飛，男人大丈夫，有做過嘅怕咩認咗佢？係啊，就算你冇做過，我哋都要認噶。係啊，喂，咩事喎？佢哋究竟要認乜鬼啊？認乜鬼啫？我點知佢認乜鬼喎？咁唔知你又嚟？咁你又嚟？劍飛，出嚟啊！師妹，師妹，師妹啊！各位前輩，頭先聽你哋咁講，似乎有啲誤會啦。咩誤會啊？你自己睇下。天山一戰萬載仇，有仇不報枉邪神。呢件事，龍劍飛，而家你冇說話好講啦。係佢啊！你身為邪神門徒，既咁欺師滅祖，而家證據確鑿，唔到你抵賴噶啦。冇咗啦！喂，呢啲咁嘅人冇去同佢客氣啦！龍劍飛先，仲興睇住，師傅，你幫我哋解釋下。收聲！我冇你啲咁嘅忤逆徒弟。師傅，就算你打死我都要講噶啦，龍大哥係冤枉噶。好，咁我就殺咗你先，我要清理門戶。你同蘇一仔避開先。豈有此理！
玉華，你翻入去先。娟啊！家姐，玉娟，你跌咗落山之後去咗邊啊？我俾我師傅救咗啊，仲教咗4式如來神掌添啊！真嘅？係啊！今日真係齊佢個全啊！人點㗎？好惡死義父㗎！究竟邊個咁樣糟質我徒弟啊？老貴，你終於都出現啦！你兩個行開！我要報你毀容之仇！師傅，哼！你兩個叛徒，究竟係幫邊個嘅？師傅，如果你要大開殺戒嘅話，請恕徒兒不孝。好，我要將你哋冚唪唥殺晒！星，我幫你啊！你真係咁有本事，咁我就去見識下啦。你哋行開。喂，邪神嚟咗，佢兩個打起上嚟，唔係人咁品噶喎。哦，咁啊係咯，上次佢俾佢打咗個嘴啊，到而家都冇得翻嚟。喂，照我睇都係啊，走為上着啊。我就喂，邪神，我知你詭計多端噶啦，各位，我去守住前門，你哋睇住度，唔好俾佢走啊！喂，我都守住南邊先。啊，你又去啊？我守住東邊先。啊，又走埋啊？喂，咁我哋兩個守住邊度啊？啊，我哋？你梗係守住呢度啦嘛。嚇！孫碧玲，我哋20幾年嚟嘅恩怨喺啲後輩面前無謂再爭。以前嘅仇恨，我古漢文可以一筆勾銷。你點啊？但係柳家莊上下幾十條人命，邊個負責？呢件血案交俾我，如果係劍飛做嘅，我一定會懲罰佢。但我相信佢絕對唔會做啲咁嘅事。師傅，真係唔關龍大哥事㗎。就算關唔關事都好啦，再打落去蝕底係你咋，師傅。係啊。東島長
你哋真係唔夠老友，明知我嚟遲㗎啦，都唔等埋我。啊，老邪，你而家啲功力果然不同凡響，好似神仙放屁咁。小情大戒，我根本就未盡全力。孫碧玲，我哋三個加埋都200幾歲啦，仲嗌咩交啊？你咪話我話你啊，輸咗就要認輸。呢一餐我諗你走唔甩噶啦，係咪？既然你都咁講，好，就當我輸咗啦。老邪，今晚請你再細勞一醉，起身啦！好，好，玉娟，你個蘇蝦仔已經受咗內傷，你叫大懵擔佢翻你住唔當嘅寒冰潭度浸啊！哦，家姐，交俾我啊！乖啊吓，嘿，小心啲啊！哈！估唔到武林幾十年來嘅恩怨，就俾火雲邪神嘅一朝萬佛朝宗解決咗咯喎！我哋有幸相遇，真係難得。多啲啊，多啲！一定要飲多杯啊！係咯，幾時都係嗒翻杯好過打生打死啦嘛。可惜月有陰晴圓缺，世事嘅嘢真係好難預料噶。師傅，你點啊？師傅，你唔好死啊！師傅，咩事啊？咩事啊？啊！佢死咗啊！師傅啊，呢種係咩暗器嚟㗎？啊！憑我喺江湖幾十年嘅經驗，我話俾你哋聽啊！呢隻叫做霹靂銀梳，呢隻咁嘅霹靂銀梳，除咗邪派天香教同萬劍門之外，我諗都唔會有人識用㗎啦。我肯定呢把梳係當年柳飄飄所用嘅獨門暗器，但係梳上邊染滿咗見血風牛毒，又唔會係天香教嘅所為。唔理天香教又好，萬劍門又好，總之喺我哋兩個老嘢面前殺咗孫碧玲就係唔俾面，你哋話係唔係啊？家姐，我哋即刻去揾佢。萬劍門啦！兩位前輩，請指點我哋。我同萬劍天君仲有筆舊帳未算，我要去揾佢。你聽住，我要去萬劍門查清楚呢件事，唔可以俾孫碧玲死得不明不白。玉娟，你同我一齊去。劍飛，你留響樹打點一切，然後同求姑娘去天香教度查。義父，你要保重啊！唔好喺度婆婆媽媽啦，你兩個咧就係萬劍門，你兩個咧就係天香教，事不宜遲啦，快啲走，快啲走，去咯，去。我哋行啦。行啊！行，記住同我搞掂。冇我吩咐，唔准。唔係喎，你哋一個二個都要留翻喺度，唔走得住。我思你哋入邊咧有奸細喺度，慢慢查清楚就會放你哋走噶啦。孫碧玲，我早就話同你打翻堂齋噶啦，係唔係？
男孫碧玲係你邊個？佢係我師傅，我嚟係為咗報霹靂銀梭嘅仇嘅。呢樣嘢你點得翻嚟㗎？點得翻嚟唔關你事，我師傅就係俾你把銀梭殺死嘅。長利，咁快打完交嘅，乜咁短人㗎？喂，到底搞成點樣？咧，佢唔肯認賬，仲揾個鐘笠住龍大哥添喎。哦。喂，徒弟仔，你冇事啊嘛？冇事，不過我冇辦法出得嚟啊！如來神掌唔得咧，有冇用過我教過你嘅七旋斬啊？七旋斬？你邊有教過我啊？因為出邊嘈喧巴閉，我先用唔到如來神掌呀。冇啊，出邊咩聲都冇啊！喂，你喺入邊搞乜鬼㗎？快啲出嚟啦，賴死咩？徒弟仔，你不愧係老邪嘅門徒。邪神門徒，古漢雲係你邊個？佢係邪神老鬼嘅兒子，亦係我東島唱嚟嘅真正徒弟。係呢？你又係邊個啊？畏首畏尾咁，唔通醜樣得滯，唔見得人？前輩，你仲認唔認得我係邊個？哦，你就係雙飛仙子之一嘅柳飄飄啊嘛！我早就知道啦。我見到個大鐘就諗到啦，佢冇理由殺死孫碧玲㗎喎。點解？因為佢哋結拜金蘭㗎嘛。咁霹靂銀梭嘅事，你又點解釋啊？冇錯。霹靂銀梭係我哋天香教嘅暗器，但係我哋10幾年都未用過噶啦，除非當年我俾火雲邪神趕走咗之後，有咗佢嘅骨肉，點知有一日俾天殘腳發現咗我嘅蹤跡，佢逼我講出邪神嘅下落，仲要殺我嘅蘇蝦仔添，我用銀梭掟佢，俾佢接咗。我諗銀梭就係落喺佢手上，殺孫碧玲嘅人一定係佢。唔使審啦，直情係佢啦。徒弟仔，我哋一齊幫老邪手，你哋兩個都行啦。大腳佬，你仲記得我嗎？大腳佬，你笑咩啊？一人做事一人當，姐你又出嚟咯喎！你想見教主，護咗我哋嘅關先啦！冇錯啦，師傅，你去啦。師傅，用第四式。
老邪，估唔到你真係未死啊！唔等埋你，我點去得安樂？你身體幾好，跛咗隻腳，仲拗得咁耐。打斷我隻腳，我一樣可以換過第二隻嘅啫。而家我練成天殘神功，我仲要多得你添。大巨佬，你冇講埋晒啲風涼說話嚟掩飾。我問你，我師傅係咪俾你個霹靂人所殺嘅？係啊，點啊？你打死我流龍相殺，咁又點嘅？大腳佬，你殺死孫碧玲，無非係想引我嚟呢度。我哋以往嘅恩恩怨怨，今日計清佢。冇錯啦，你一日未死，我都瞓唔安樂。今日我要你粉身碎骨。師傅，你行開！點解啊？我要俾把劍出嚟。哦。你揾你先。點解啊，師傅？我要你將如來神掌第九成印喺個6個鼎裏邊。師傅啊，我都係要學㗎。唔得，你係女仔，只可以學4成。快啲去。咁你咧？快啲去。唔得㗎，師傅。你唔使理我。聽我說話，快啲去！咁，哦。
老邪，你估唔到啊咧！你打響6個頂度嘅如來神掌，卒之都係益咗我嘅啫。咪邊心偷2個頂啊！唔好俾佢走，仲唔去追？baby。白衣邊心，你要將嗰2個頂交翻俾我爹咯喎！阿爹，小龍女，等我話俾你聽，其實萬劍天君係你仇人就真啦。你亂講！我冇亂講。如果佢係你阿爹，又點會將條蜈蚣放喺你心裏邊嚟控制你啊？豈有此理！你仲誣衊我阿爹？睇你仲走得去邊？你哋4個幫我攞翻個頂。係。教主，我哋可以喺度歇息啦。到場令，東道長令，東道。跟住。小龍女，乜係你啊？你點解用飛刀殺我？你要殺就殺啦，唔好講咁多啦。呢位姑娘請留步。點啊？係咪唔忿氣放我啊？唔係，我只不過想問你頸上邊嘅鈴係邊個送俾你嘅？對鈴我自細就戴住噶啦，仲有咩要問啊？你係萬劍天君嘅徒弟？係啊，冇嘢要問啊嘛。細路女，你唔好咁刁蠻得㗎。阿叔知道江湖歷史千萬，佢帶嘅鈴咪即係你嘅鈴咯。佢係你娘親，老邪係你阿爹啊，知冇？亂講，你講我信噶啦，有咩證據啊？啊！想當年啊，一邪雙飛三絕啊，唔係，應該係一東二邪三雙飛先至啱。嗰陣天山一戰，老邪咧就被困喎，你娘親都喺度，佢哋咧足足打咗3日3夜，唉，就係陰公咯，老邪俾人打盲咗對眼喎。會有你得㗎。
君，你好狠心，用蠱毒嚟害我個女。師傅受咗傷，天殘腳就嚟追到6點古廟啊！咁我哋即刻去救佢啦！徒弟仔，你好膽咩？師傅我都唔夠佢打。咁樣有咩辦法啊？辦法有嘅，辦法咯，辦法呢？玉娟，師兄，師傅已經將咗掌法印咗喺鼎裏邊啊！辦法有啦，徒弟仔，我哋即刻去鹿鼎古廟。一華，你留喺度，我哋走。你點啊？想辦法俾我見翻你阿爹。娘親，你冇死我撞死個大腳佬佢！撞死佢！老鬼，快啲啊，大夢！大夢，爹，快啲啊！爹，前輩，爹，娘親死咗，我帶咗佢嚟見你啊！劉飄飄。
前輩，扁晒，扁晒啊！我今次冇啦。老鬼，點啊？唔係咁快要去啊嘛？老鬼，不過我都值得安慰，我呢份人次次都似，今次就知道做飯錢俾你哋睇。東東，前輩，前輩。飛去金龍段，吉天斬佢個傷口，快去！好。我冇事。放心，阿爹唔會咁易死嘅。師傅，家姐啊！你睇，唔使睇啦，石堅叔做親你，梗係衰收尾噶啦。正大夢。不過真係唔好意思，今次又要委屈咗佢老人家咯。